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c，佢係阿 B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玩新篇啊。上次咧跟住魔鬼牙醫，最後冇拍到。咁今次就直接開新篇啦，因為第三輯我未有。咁啊，開新篇呢個歷險故事嘅擴充一啊，係啦。咁啊，3個超刺激嘅故事歷景啦，係啦。好，即刻開箱喎！開波！我哋今次玩嘅係叫做靈魔，唔係靈猴雕像。好嚟啦！好耐冇玩啦嚇，好耐冇喐下呢個腦筋。提示卡同埋3包嘅。好，咁我哋就讀咗故事先啦。第一部分啦，第一部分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咯喎。咁啊，有啲咩咧？有教室啦。地圖。成個教室裏面。地圖時間表。逃走地圖時間表同埋留校大王嘅便條。 60分鐘。我哋睇下裏邊有啲咩先。好，咁啊，即刻開始咯。誒，呢個咁細嘅咋？喂，依家要做啲咩啊？唔係，睇下佢啲嘢，睇下啲資料先。哈，你要答對謎題先至可以去廁所。我千瘡百孔咧，仍能儲水。我係啲乜？佢就話咧，老師問我哋一條問題，問到咧，咪答中咗咧，先可以去廁所。即係可以離開啦，去廁所就。因為我哋咧係要逃走，跟住喺救翻嗰個女仔啦。咁佢咧就好似中咗詛咒，而佢個雕像咧就喺一間屋裏邊。咁咧有個人咧1小時之內就會拆咗嗰間嘢佢，所以我哋要1小時之內解開佢。我哋讀過呢個先。好。呢個係嗰個留校大王嘅我都有校工。哥仔，嗰個哥仔。校工瞓覺。哇！想教校工。批准取得咗，上洗手間，將紙條摺成紙飛機，掉向好友。咁跟住咧，校長室要偷個校長室鎖匙，到校工室，跟住揾柯林斯先生。咁啊，內線咧就叫呢個347用校長嘅電話。當老師前往校長室接電話，你哋就趁機逃離學校。咁啊，當心找尋最短嘅路徑。出邊仲有人上緊課，嗰啲課室要避開佢。你爭我一個人情，留校大王卡斯帕。你跟住接先啦，接咗紙飛機先。接外定接內啊？應該接外咁樣。我知啊，我知啊。跟住唔係咁反翻轉，反呢邊係啦，1啊嘛。佢就話接成紙飛機啦，咁呢個都算紙飛機嘅。接成紙飛機嘅掉俾好友喺呢度。你掉咗點睇啊？哇！點睇跟住？佢好友會睇到啲字求救係咪啊？哦，掉俾好友係俾佢睇。睇多次。逃走計劃。唔係咯，我知。佢係掉俾你個好友，因為可能佢哋兩個係分開坐嘅，跟住掉俾佢。告訴呢個逃生計劃。俾佢睇下先，我睇下啲字我未理解到啊。佢如果要逃出咧，得3個出口啫。咁我哋喺邊咧？我哋喺邊啊？我哋呢間咩房？喂，109。109啊！109啊！你又知啊？寫住噶嘛？呢109。109。喂，呢度有嘢，有啲嘢發現，廁所匙啊？定係咩啊？喂，係喎，3個人咯。3個人咯，應該。係啊，唔係佢講咗先，唔係。講咩啊？佢啊第一個係睇下課程時間表喺邊？時間表。呢度。睇邊教室嘅人喺度上緊課，101、102、103。咩啊？呢上緊堂啊嘛。上緊堂咪交叉係咯。上緊堂。咪唔好去嗰啲咯。101、102、103。110有嘢啊？110有。呢度唔好去。111。112。112唔好去。112唔好去。
114、115冇啦。去校工室偷校長室鎖匙，邊條校長室？呢條唔係，要呢條校長室鎖匙啊，唔係校工室啊。咁我知啊，即係正佢嗰條呢再加347咯。呢條嗯，偷呢條係啊。佢呢條係咪正方形？跟住咧，再加347，哦，校長咩啊？用校長嘅電話撥叫347找不過好似冇7嘅喎。柯林，唔係喎，依個都要解㗎，但係要千瘡百孔亦能儲水，係點解？唔知即係喎。你有冇諗到啲睇下張地圖有冇？海綿咯。佢後邊就有一個海綿。係喎，諗下海綿有啲咩先？佢呢個就有個海綿定係芝士？係咯，海綿啱。第二步咧，第二步點樣？試下。唔係，先，教下先啦。第二個係圓形啊！佢呢度佢係個答話海綿有嚿圓形喎，應該有一個密碼係圓形嘅喎。嗯，啱。即係首先咧，你就三角形掉飛機先，跟住再圓形。哦，掉飛機同好友講話要出去，跟住佢哋兩個就同佢講話要搭去洗手間，跟住去完洗手間佢就唔係去洗手間佢就話圓形。佢就問咁即係第二個圓形啦。係。咁啊，校長室鎖匙咧，梯形咧？定係咁樣好似嘅，咁樣啊，跟住係咯，好似嘅。Yes。哇！好，第二部分，事不宜遲，咗30分鐘。我呢啲收嘢先。半個鐘我可以睇提示咯。收嘢係3張，一 part 可能唔用嘅4張嘢放翻。好。你睇即刻啱啱好可以睇到。咩嚟㗎？ Part 2。第一部分，哇！有答案嚟喎，黐線。係。Part 2夠。咁等先。咁第三 part，喂，第三 part 都有答案，呢個遮住先呢個。你唔咩睇唔到㗎？你開先睇到啫嘛，冇理由。第二部分舊居，你哋嚟到呢度就係舊居啦，咁啊，只使四周佢一邊啦，發現咧附近大部分嘅地方咧，唔係附近範圍咧已經變成咗巨大嘅建築場地啦，咁啊俾圍欄咧就繞住咗嘅，咁啊之後咧仲有一條繩咧就基住咗個行車道啦，喺中間喺嘅空地中央咧就有個停車場啦，停咗好多嘅挖土機同埋其他建築車輛，行車道不遠處有一個臨時建築號嘅棚屋，裏面咧全部就小出人一望，咁佢哋肯定咧喺着手拆咗佢嘅舊居之前咧有好好揭窗翻，有好休息啦，真係再次將兩間房間再次睇嗰間即將被拆咗嘅房啦，然後咧好似有一間開咗嘅窗戶，可以喺度入去喎。咁你哋咧即刻構思個大膽嘅計劃入去。第一步，確保你行動嗰啲建築工作要潛入去個舊居嗰度啦。好，哇！7架工程車，3個挖土機零件，停車場鎖鏈條迷宮，跟住鎖迷嗰個女仔嘅舊居啦，跟住工地棚屋同埋繩，哇好多嘢喎呢個。不如你收翻入去第一部分。唔係，我唔知佢使唔使用繩圍繞棚屋，將工人鎖入邊，係咯，即係咁樣遮住佢咯，試下。喂唔係喎，坑渠可能都要咩伸手出嚟喎。入邊翹起，冇打直嘅，人哋呢啲就係俾你邊邊啊嘛，下邊翹起先，咁樣，下邊翹到中間上嚟咪算係咯。下邊翹到中間上嚟，再翹埋呢度。係啦，你睇調翻轉後邊咧，再翹埋呢度，翹埋呢度。哇 OK 喎 OK 就係死結。打你，等陣先，要攞多少少，鎖死佢咁條，鎖死佢睇下咩形狀啊？係咪啦？等下先。繩子綁住所有出路，結果留低咩形狀？係啦。呢個就係第一個啦，呢個。呢個交叉咯。冇啦。呢個三角唔係三角形啊。得，照插啊。咁啊。OK。第一個冇錯。哇！俾諗下。第二。咁啊，佢講咧就係佢呢個形狀冇俾人封鎖，佢鎖晒門窗啊門，跟住呢個咧佢手伸出嚟，所以鎖埋呢個。遮住。冇埋。呢個
呢個設計都有啲心思嘅呢個。呢個係真係有心思係嘛嘅，我覺得。好，玩到先，呢個解咗第一個。其實我覺得呢 game 係幾好玩嘅。爽。佢話偷呢一輛，若要成功，必須睇第二首先張。將所有工程車移走，除了其中一輛。呢部工程車只能向前或者向後。哦，即係前喐後喐。咁你要移走晒其他嘅。喂，咩啊？將繩子同透明嘅鐵鏈段呢，垂下部分重疊，確保兩者嘅都一致，若最終到達鐵槽係咩？佢呢個可能提第三㗎，我哋未玩到嗰度啊。佢呢個玩呢個㗎啦，但係我哋而家解呢個啊嘛，佢嗰個唔啱嗰個，應該玩呢個先。佢呢啲一定有用嘅嗱。嗱，拆出去先，我知，拆出去喐嗱，你放出去擺佢唔好整爛。你跟翻去擺落去，佢話淨係可以前後喐嘅啫，你睇下點樣褪咧，褪你嗰個嘢出去。呢個我好似玩過，我好似玩過呢個 game。嗱，你跟翻去擺啊，前喐後喐跟住二號擺啊，擺翻2度先，擺翻個原位先，跟住睇下陣間點樣喐。汽車零件你唔好拆住，哦，汽車零件好似未話用到喎。所以咪唔好拆住咯。4啊，1，仲有多格喎，1啊。6，使唔使啊？係，未拆但係好啫。佢呢度，哦，仲有啲嚿，我哋偷呢嚿，呢個係我哋自己。呢個要出去出口嘛。係啦，我哋用呢嚿，跟住懟埋個窗度潛入去嘛，應該就係咁啦。好，你玩下睇下點樣喐。俄羅斯方塊咁咯，係啊。喐5號仔先啦，5號仔。好啦嘛，呢個第一身試過啦，咁我睇下先。嗱，咁啊，你覺得移邊個先啊？6啦係嘛唔係，我哋要偷嗰㗎，唔係。哦。？OK，係啦。佢咧就係要偷呢一架，咁呢架呢要移代出口。咁啊，唔係喎，我哋最緊要咧要移開架3。呢架跟住呢架呢架褪後，呢啲向上。要移開架3，移開嚿4推後去。 4推後佢呢度。我推唔夠啊，唔得，前翻。唔得。還原，再嚟個。唔係喎，咁照舊再嚟多次咯。6，一定係6先㗎啦，因為第一個位啫。 6。向後過去，跟住褪翻前咯。係啦，跟住6上翻去。係啦。嘢。跟住。4咯，啊係啊4，係4。係啦，跟住你先夠位走個4啊嘛。4，跟住走3，唔係。褪走佢。褪咗5先。呢個咧前後。呢個。呢個唔左㗎。唔係呢個唔好左啊！呢個唔使喐，嗰個直褪落咪係咯。3直撞落去，係啦。嗱，夠唔夠位啊 ？OK。夠㗎嘛，走到。好，走到。咁代表咩？唔係呢個可能係圖形嚟㗎，你臨尾呢個唔好喐，係啦，放翻正確啲位。3開咗落嚟啊！係啊，呢個唔使喐啊。即係1係喐都冇一個。誒係喎，除咗其中一樣，即係1，冇錯。哦。鎖匙係1。咁就得㗎。你講得啱啊，1啊。1咯。係啦，1啦，數字1係冇一個。佢2、3、4、5、6啊嘛，除咗其中一兩啊嘛。好，跟住3啦，我哋而家第3條鎖匙。開過去嘛，咁即係要開零件啦。你睇下。係。呢度。係。哦，你整啲零件嚟。300嘅。4。4。係340啊。340。唔係好似唔中喎。你撳住嗰度，你撳住嗰個8，撳實。咁樣。4，重地喎。咁算唔似算？喎。試先嚟，C。286咧？哦，解鐵。將繩子同透明嘅線段除下部分，重疊，確保兩者長度一致，然後穿越迷宮，
最後能到達邊個槽？咩意思啊？咁樣啊？嗯。嗱呢度嗱起點呢度啊，咁樣去要咁樣，跟住再 L 型，跟住咁樣。喂咗26都有機，13唔係一六先。 13係26啊！我啱咗六啊！誒好，得翻7分鐘，時間我哋應該唔能夠完成嘅，不過我哋只再解埋佢嘅啫。係，因為其實佢呢個冇乜可能喺限時之內完成，太難。咁收翻1、2部分先，因為好多小件擺喺度。睇下佢個正確答案係咩？咪係咯，插咗落去啦。我收翻第一部分嗰啲先，唔好撈亂。4156，記住。 1、2、3，等陣先收翻。第一部分嘅呢啲。4樣嘢好似。佢點知第三部分係要用嘅？呢個係咩？呢個係，呢個一定係呢個。好。我第二部分你嗰啲車仔嗰啲咧，好濕碎啊，收埋，唔係鐵軌喎。下次唔好玩。其實都唔會再玩第二次嘅啦，你破完一次就。你咁多個好難會記得個密碼啊！你唔記得，不過你好少玩咗，你除非同啲 friend 玩咯，同啲朋友仔玩咯。啊，呢個係第2部，有車仔，呢個3個都係。你先去睇我開第3部。呢個。三部人房間，除咗蒙上咗一份薄薄嘅灰塵啦，角上面仲有啲蜘蛛網。佢嘅房間同你上一次嚟咧，簡直係一模一樣。咁顯然咧，佢父母一直保留住房間樣貌啦，呢度咧好多愛你回憶啊！咁啊，當你入行嘅房間裏邊咧，俾突如其來嘅神秘擊鼓聲嚇咗一跳。呢啲鼓聲咧，好似喺隔離嘅小房間咧發出嚟嘅。你嘗試入去啦，但係咧個門鎖上嘅，你唯有睇下呢間房其他地方。結果咧就揾到佢日記啦，或者咧裏邊咧就有藏呢個小女孩嘅下落同埋神秘鼓聲嘅資訊咧。第3部分目標，重複佢所知嘅最後步驟，以解開呢個謎。只得2張嘅我哋3部分。直接睇啊！最後到第3部分。有間房啦，我唔知喎。灰塵，佢有本日記，有個鼓同埋有個。我講咗頭先。哦，房間一頁嘢呢個。4樣嘢。鼓。呢個一定要解。呢個係嗰啲密碼嚟嘅。我知道佢同有好多動物喎，應該係。最愛嘅動物，青雲麻。黐線點揾啊？間房。大象有3隻喎，大象啦係嘛？大象有3隻。獅子、熊。長頸鹿2隻。貓。我咪長頸鹿4隻喎。獅子2隻。F。大笨象冷靜，睇下先。F 啦。F。4隻係最多噶啦。識再重新嚟過啊！冇，唔係佢過咗有得繼續數噶嘛，係咪啊？1、2、3、4，係你呢個。破解鼓聲，要揾到小房間嘅鎖匙。哦，呢度。咚。坦坦。力量來源。咚，鼓聲。我揾到第3個先啊！第3個我揾到啦。佢話佢你睇下，佢話係遺失啊嘛。遺失在邊度？呢粒冇咗喺呢度，我頭先揾到。跟住呢度喺右下角呢度咧，佢出。咁啊，啱啱已經失敗啦！哇，係咩啊？乜都未插喎。咩啊？你冇插過嗰下？吉過呢度，咪斷咗啊嘛？咁啊，佢要讀呢啲咒語啊，咁就喺箱嘅呢個位，呢度有嘅呢個位。知唔知咩波斯密？H 對咯，應該對啊，對。跟住有一點嘅 M 上 M 就 monkey。唔係，打咩嚟啫？monkey M A 咯。M A 啊？M A 跟住。Mag。呢個咩？G I C magic。因為佢係話個咒語應該 L 一點 L E 跟住 U I。有呢個咩？咪亂讀㗎。跟住下一個I S is，最後一個咒語係 C。個咒語係 C 咯。C。仲可以係咩？一定啱㗎啦，除非錯。
真係佢會唔會頭先逼咗下亂咗㗎？弊啦！哇係咩啊？乜都未插喎，唔知喎。無端係啦，試下識佢重新開個，插翻第一二組嗰個密碼先。我哋呢個應該冇得錯喎，臨尾嗰個。一壞咗啊！佢壞咗啊！咁係一隔離係咪咁啊？可能下你篤次，晒啊！得咯，可能下次玩要調翻轉。得啦，我諗下次玩，咁試下到插咗4順翻先咯4156。啊，好翻好翻！哇，突發部機壞咗。跟住左下呢個，咁樣斜係，最後 C。 C。壞機啊！真係佢壞機都話哇！今次易好多喎，咩即係咩嗱，即係咧，即係好似例如嗱，你一開咗啦，跟住睇完故事啦，跟住開掣，第一步要做咩？係啊！你都唔知第一條鎖匙要解咩，第二條鎖匙解咩，咁你真係好難玩。呢個就正常好。啊，今集咁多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拜拜。